誒，你咪馬雪？你咪小川 ？Oh my god！喂，小川啊，最近咧我哋嘅偶像咧搞咗個新蛋喎，你知唔知係邊個咧？佢係邊個啊？唔知道唔緊要，我哋咧準備咗一個小禮物俾佢嘅，睇下係咩嚟？花，仲係藍色嘅花，係邊個最中意嘅咧？俾大家估下先。嘅凌峰，香港界嘅網絡紅人啦，因為做咗一件最新嘅傻事爆紅啊！認為女僕咖啡就係一個充滿假象同營業模式嘅世界。喺 May Cafe 呢個充滿假象同營業模式嘅世界入面，我做咗一件最真嘅傻事。呢個係我哋嘅少少心意數據嚟。歡迎嚟到我哋對呢個嘅凌峰嘅秘密會議，我哋可以一齊嚟聽下啦。我哋嘅問題一就係點解你會入呢個圈嘅，即係 May 圈呢一個圈咁樣？哦，有啲個人嘅經歷嘅，因為我本身 May Cafe 以前有朋友帶過我上去，就係俾朋友夾硬帶上去玩。去完 May Cafe 一兩次之後，識咗個女朋友，女朋友係唔俾我去 May Cafe，係啦，總之係唔中意啦。分咗手之後就覺得有啲無聊，反正而家分咗手，咁不如就去齊晒佢咯，反正都冇嘢好做，當係冇目標嘅時候，俾一個目標自己玩下。第二條問題就係、你有冇諗住繼續拍埋去全港 May Cafe 嘅片咧？其實本身咧就已經拍晒㗎啦，1年前多啲啦。嗰陣時係諗住去晒嗰陣時個 list 嗰度嘅所有 May Cafe。其實對自己嚟講已經係覺得呢個系列已經完咗啦。咁但係一直有好多 May Cafe 又開翻啦，有啲新嘅 May Cafe 咁樣啦。其實暫時冇打算嘅，因為我暫時都已經停咗㗎啦。我有去繼續去 May Cafe，但係我冇再拍片嘅。第時如果突然間又有興趣想拍，咁咪拍第二季咯。跟住就係之後有冇諗住繼續拍其他片，例如音樂界嗰啲或者其他領域嗰度發展嗰啲片咧？音樂界。我本身自己係同人歌手嚟嘅，咁嗰陣時係做粵語翻唱咁啊，粵語填詞啦。咁其實枕住就算去 May Cafe 嘅時候，我都有繼續出自己翻唱嘅。呢樣已經係我個人興趣，咁就搣唔甩㗎啦呢樣嘢。其實咁所以你話有冇好宏大嘅發展呢？就冇嘅。不過歌會得閒有興趣嘅時候咪繼續出咯。好啊，嚟到最後一條題目啦。呢條題目咧真係令人興奮又緊張啦。我嚟㗎咯喎。除咗 Gigi 之外，你有冇諗過送花俾其他 May 咧？暫時冇諗住咁做。其實本身送花嗰條片呢，嗰陣時就同 May Cafe 嗰個老闆傾開偈，跟住佢話你可以過嚟拍埋 May 啊，試下係啦，即係佢允許，跟住佢都問過嗰間鋪頭嘅 May 全部都很同意去拍，就突然間諗咗個咁嘅企劃出嚟啦。因為如果你話就咁普通介紹 May 嘅話，有好多人做緊，係啦。咁但係送花呢家嘢呢，其實好多人都有做嘅，繼續即係有好多客都有送花嘅。咁但係攞嚟拍片呢，應該係全香港得我一個做過咁嘅嘢。咁我嗰陣時就覺得有爆點啦呢樣嘢，又難得有機會可以拍到 May，出到嚟都真係好大迴響，比想象中仲要大啲。過咗咁耐都仲有好多人去討論啦，又講下咁樣成啦。但對我嚟講就其實冇乜負面影響嘅，我 OK 嘅係啦。其他 May 就暫時唔會，因為其實嗰條片都係咁啱嗰個計劃係喺情人節嘅時候先諗到咁做嘅啫。其實同埋本身 Gigi 識佢嘅時候，俾我嘅印象係幾特別嘅。雖然我係同佢都係客嘅關係啦，咁但係佢會主動走嚟問我係咪唔開心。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難得嘅事。咁所以呢件事令我覺得幾值得去送扎花咯。係啦，咁啱情人節啦又，咁就送扎花去多謝佢啦。即係其實呢一條片，我相信好多香港人都有睇過啦，同埋都印象幾深刻㗎。有一次我當值嘅時候啦，咁啱就有一對夫婦咁街客嚟嘅，佢哋點解過嚟呢？就係因為睇咗送花俾 Gigi。係啊，所以其實唔係淨係可能 May 圈或者係 ACG 嘅圈子嘅人先至知道呢件事。呢條片你已經係爆到普通嘅地球人都知道呢件事咯，而過嚟體驗 May Cafe 咯，其實都幾大影響力嘅。係啊，好多謝，唔該晒，係啊，唔該晒。
嚟今日採訪一下呢一位已經係參加咗呢個鏡凌風嘅生日會呢位觀眾啦。新宇哥哥，你今日對於嚟到呢一個生誕，你有咩感想啊？係咪好開心呢？非常開心啊！因為呢個新誕呢，其實本身我知道鏡凌風好想搞新誕嘅，咁但係佢好似有少少唔係好夠勇氣啊！咁之後我就一直推佢一把，我不斷同佢講啊，你搞啦，你搞啦，我會即刻報名，一定會嚟支持你嘅咁樣。咁所以就而家搞得成，我係好開心嘅。新宇哥哥啊，我想問下你咧，覺得喺成個新誕嘅過程入邊，令到你最驚喜、最爆嘅位係咩咧？最驚喜、最爆嘅位係 Gigi 登場。哦，係啊，都係㗎。係啊，有幸在現場目睹呢個畫面，我都覺得我自己本人嚟講有啲開心啦。我有個問題想問你，我想問下咧，喺生誕之前，你有冇見過 Gigi 本人嘅咧？冇，我哋見過，所以我今日第一次見到。係咪好高興啊？成件事好興奮啊！見到佢哋同場出演咯，我就覺得好開心咯。咁點解你唔送花俾鏡凌風呢？我送咗玉桂狗公仔俾佢。眾周知鏡凌風都係中意玉桂狗啦，係咪先？你同佢識咗幾多年啊？其實我今日都係同鏡凌風初見嚟嘅。真係㗎！係，但係我哋喺網上即係 IG 傾咗偈好耐㗎啦，傾偈都應該都可能大半年。咁你會唔會考慮，如果未來鏡凌風再出第二季嗰陣時，你會跟住佢一齊拍片呢？我有叫佢帶我去啊，但係佢好似未有想拍片嘅計劃住，所以就暫時未有話一齊。咁如果我哋去做限定嘅話，你會唔會幫襯我哋呢？同我哋一齊拍片啊！你邀請我可以考慮下過嚟。考慮下，我會盡量過嚟。你邀請我。係咁啦。多謝呢一位Sunny哥哥，耶！我哋啱啱就參加完鏡凌風嘅生誕啦，真係好多謝佢俾呢個機會我哋參加，今日玩得好開心喎，開下村。係啊，好開心啊！另外就係我哋祝佢生日快樂啊！嗱，呢度要提提大家，就係佢個名叫做鏡凌風啊，唔係鏡冷風啊！好啦，條片嚟到呢度啦，大家記得 comment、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下次繼續嚟食啡飯。